九型性格裏邊咧，最受歡迎啊，受邊個歡迎啊？公司歡迎咧，就係3號性格嘅人。呢個咧咁有效率、咁做到成績嘅3號仔咧，好多人都好中意。但係你要記住，佢每一次做嘢咧，都係全力以赴、集中精神去做。如果你問我，點形容咧？過5關斬6將冇問題，最緊要目標清晰。不過人生係咪因為咁而冇壓力咧？傻啦！你越做到，咪越俾更多嘢你做咯。咁就算你做到，有陣時周圍環境都不利你噶。如果你問我3號最慘嘅地方，就係當佢覺得自己喺一個環境裏邊發揮唔到。咁嗰陣時候就受壓啦。其實受壓位喺3號呢一個咁清晰目標嘅人，最痛苦嘅地方咧，佢就係短暫呈現9型性格裏邊最唔想搞咁多嘢嘅一個型號，就係9號。嗱，佢唔係攞咗9號嘅自在，佢反而攞咗9號嗰種唔喐，咩都唔做，不如等等先。唔好急，但係你諗下一個咁高效嘅人去咗9號嘅狀態，其實佢係好辛苦。我哋叫做進退兩難，甚至有啲人會形容咧，佢好似跌咗落去嗰啲叫浮沙，啜住咗對腳，越喐就越喐唔到。咁喺嗰個時候佢就好痛苦。3號攞唔到9號嘅自在，佢係受壓去9號，佢只係攞咗9號嘅無助感，甚至喺嗰個時候，佢覺得自己好似俾個環境吞噬咗，所以覺得好無助。咁但係一個3號仔喺嗰個時候，佢仲有個特色咧，佢唔想見人嘅，所以我哋叫佢就有少少避靜啊，或者喺嗰陣時候佢突然間走去讀多個學位啊，其實本來打緊工噶嘛，坐緊白金升降機，點解翻去讀書？咁可能公司出事啦，或者佢行業冇前途啦，佢要轉行咯。好啦。自在嘅3號，3號會唔會自在？會。其實你諗下佢咁勤力，佢好早已經做到成績，俾到嘢人睇，一定會升職嘅。咁但係有陣時咧，當佢仲喺3嘅狀態咧，佢唔係好識得栽培人，佢淨係自己跑數。咁但係如果佢真係自在啦，即係話佢已經覺得自己好有成績啦，亦都能夠俾到成績周圍人睇咧，佢喺嗰個時候就會呈現咗9型性格最有團隊精神嘅6號性格嘅人。6號性格咧係相信團結就是力量。咁3號如果自在去咗6咧，佢唔係攞咗6號嘅驚恐，佢攞咗6號嗰種不如齊心啦，不如一齊合作啦，不如聽下人哋嘅意見啦。除咗淨係衝咧，佢就學下6號嘅深思熟慮，諗清楚先做。所以如果你明白9型性格最清楚嘅地方，就係我哋每一個性格都好公平地有受壓同埋自在嘅變化。如果你識得點樣充分利用受壓同埋自在，去令你嘅性格更加完整嘅話咧，你咁樣先係好好學好乜嘢係9型性格噶啦。